好，大家好啊！咁就今日專登拍呢條片咧，其實都係就係正如我哋標題所言啦。我希望咧，如果可以的話，都分享到一個我覺得有機會對於某啲同學嚟講更加有效嘅溫書方法。點解咁講咧？就因為我自己過去又好，或者就係我而家好多嘅學生咧，我都覺得就係大家都係臨急抱佛腳啦，正常嘅。咁但係臨急抱佛腳係咪一定要代表我揾份碌屎出嚟係咁睇抄咁樣就為之溫得熟同埋有效率咧？咁我就相信未必係嘅。咁所以咧，如果你都遇到呢個問題咧，都可以去參考下呢個方法。OK，嗱咁啊，我當啦，我哋今日咧，唔好介意我啲字樣衰啊，係啦，我當我哋今日嘅目標就係咧去清咗勸學嘅 concept 先，或者就係清咗成個勸學嘅內容先啦。嗱，咁啊，第一步其實我會建議大家要做嘅咧，就係你求其揾張紙或者就係 iPad，求其可能開張白色嘅一版咁樣，白板咁樣啦。咁其實咧，第一步我哋要做嘅就係去諗下，或者就係去 prove 一樣嘢，就係到底我對於呢課書熟嘅程度去咗邊？呢個你係要知道先，因為如果你連自己熟啲咩、唔熟啲咩都唔識嘅話，唔知，咁你咪好難揾到一啲針對嘅方案去溫得熟咯，係咪？咁所以我哋一定要搞清楚呢樣嘢先。咁而點樣做咧？好，第一步咧，我哋係以一個你當啦，你而家教緊我書啦，我哋到底點樣去教識到人哋嘅諗法去 present 出嚟先？好，舉個例子，咁啊，第一樣嘢咧，我都要建議大家記熟一個緊要嘅內容嘅就係嗱，勸學孫子學去作噶啦，孫子儒家思想嘅其中一個都好出名嘅人物啦，係咪？而佢提倡啲咩啊？人性本惡嘅，好呢個mark 咗先，記住先啦，咁啊再嚟咯喎。一開始成個勸學咧，一開始就講啦，哇！君子曰啊，學不可以已啦。嗱，學不可以已，簡單嚟講啦，因為我哋自己作 notes 其實都唔需要慢慢逐個逐個字寫嘅，係啦。啊，學習咧就唔可以停止嘅咁樣，係啦。咁啊，開始講啲例子咯喎，係啦，甚至乎咧都要記嘅就係一堆嘅比喻論證啦。論證嘅手法咧，溫熟啲都好嘅。好嗱，青出之於藍而清於藍啦，係咪咁啊？簡單嚟講啦，清大過藍先啦。咁仲有啲咩啊？哦，冰水為之而寒於水，冰啊大過水啦，係咪？呢兩嚿之餘啦，再加埋一嚿嘢，亦都係緊要啲嘅，呼應住人性本惡講咩啊？哦，木直忠誠，sorry，木直忠誠啦，應該係嗱。一開始有個好直不甩嘅木頭，我而家咧就係要將佢變成個圓碌碌嘅碌先啦，由以為論啦，係咪？咁但係嗱。正常嚟講，你唔可以直接屈噶嘛，或者就係其實本身都有個屈嘅意思嘅咁啊。由之使然也，呢度咧，我哋係做呢個好似對啲台灣人咧做一個揉嘅動作啊。呢個揉咧通咩啊？哦，火烤啦，可以解烤啦，亦都可以解咩啊？齋解 blend 啦，屈曲啦。嗱，咁呢度對應住啲咩啊？人性本惡啊嘛，天資係惡嘅嘢，天生係唔好嘅東西，都可以透過呢個中間係咩啊？學習咯。唔好意思啊，我直接撩啲算啦。透過學習，我哋可以由惡變善，係咪？呢個就係佢呢度講嘅 concept，亦都係呼應住荀子嘅一個學說。咁啊，再嚟咯。嗱，我當啦後邊嗰啲你唔記得啦，有啲雖有好報，雖有好薄嗰啲你唔記得啦。嗱，咁啊，再嚟咯，就係去到咧，故木受成則直，金就禮則利啦，係咪？好，咁啊，後邊我當啦嗰一抽嘢，嗰一句嘢咧，你唔記得咗？OK，我哋而家。mark 咗嚿嘢就係，我記漏咗一句，記漏咗少少 point 先。咁再嚟啦，就係去到最尾咯，佢去總結翻呢個位，就係君子要點樣啊？第一樣嘢要博學啦，唔係學博教育啊，係啊，博學就係廣泛地學習咧，其實就係咁，仲要點樣啊？而日參省乎己。嗱，參省呢個 term 咧就都好多，都眾說紛紜㗎啦。咁所以咧，我個人咧就比較建議跟教育局嘅一啲 concept 嘅，係啦。咁啊，教育局直接講咧就係呢個參字咧，就係解類似檢查啊。係啊，咁啊呢啲都去留意多少少啦。甚至乎當然啦，都有個講法就係其實個參字咧通過三字。咁當然睇下你學校記邊個，同埋你覺得邊個易記啲。好啦，嗱，當我做到呢兩樣嘢嘅時候，就會點樣啊？係咪？嗱，學得多嘢，自然就醒目啦、智明咯。嗱，呢個字記得啊，通
假字嚟嘅，係通呢個智慧個字，咁啊，仲要會點樣啊？因為你反省自己啊，所以咧你係唔會做錯嘢，行無過義，OK，行交叉過啦。好，仲要嗱，我都幾建議咧，大家溫書嘅時候，盡量可以 cross topic 多少少，或者就係起碼聯想多少少關唔關其他嘢事？呢嚿嘢論到啲咩啊？哦，論人、論孝、論君子啊！論君子入邊有講過啲咩啊？君子病無能焉，不病人之不忌之也。夫應博學啦，博學多才啊嘛，係咪？咁啊，再嚟啦，就係反省自己呢一 part，好熟啦。君子會內省不疚嘅，係啦，咁所以冇任何嘅憂懼啦，導致佢有坦蕩蕩嘅心境啊，咩心胸廣闊啊嗰啲嘢。咁咪 cross topic 溫嘅時候咧，都可以每一樣嘢都可以溫得熟啲，咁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好嗱，咁我當啦，你今日咧。算啦，我哋講多少少啦，好冇？嗱，咁啊，吾嘗終日而思啦，咁啊，終日而思咧，其實就係講緊我成日諗啦，係咪？all day 啦，all day think 啦，think 啲咩啊？我成日淨係諗啲道理，係啊，終日而思其實係講緊嗰啲道理學說嗰啲，我淨係諗，但係點樣啊？不如須臾啦，須臾即係片刻啦，頃刻啦，好短時間嘅學習。係啦，即係你就算學一秒都好啦，都係好過你成日淨係諗，淨係可能 let's say 紙上談兵咁樣嘅。咁啊，再嚟咯，類似嘅呢一句有啲咩啊？唔常企而望矣啊，趷高腳啊，係啊，let's say 哦，你咧你趷高腳，其實咧望得唔遠嘅。其實你諗下，如果我當啦，你係一個176 cm 嘅，咁你趷高腳啊，都係最多加10 cm 嚟，咁其實唔夠噶嘛。咁所以我哋要點樣啊？呢一嚿嘢趷高腳。踮高腳啦，簡單嚟講就係踮高腳係不如登高之博見。喂，因為大佬啊，你行咗山，起碼我就算當嗰啲矮啲咩加頓山都，起碼我唔記得嗰個幾高啦，一定高過你個人先啦。咁所以咪望得遠啲咯，望得多啲嘢咯，係咪？好啦，咁啊再嚟咯，sorry，係登高而招啦，即係講緊咩啊？哦，我咧喺啲山上邊，係啦，我已經行咗山上邊啦，然之後咧去揮手。嗱，你諗下，我隻手咧其實都係咁長嘅啫，咁但係即使遠處嘅人都點樣啊？而見者遠咯，即係遠處嘅人都見得到。好，咁啊再嚟咯，仲有一個。嗱，咁我話順風而呼啦，順風而大嗌啦，呼叫啦，聲非加疾也。我把聲咧，其實咧係沒有變得更加宏亮嘅。咁但係點樣啊？以文遮障，聽到嘅人都可以聽得好清楚。啊，呢個耳仔嚟嘅，唔好意思啊。好嗱，咁呢堆嘢攞嚟楞埋後邊啲咩啊？我哋咧要借助一啲嘢嚟學習啊，或者係提升本質、提升自己噶嘛。借助啲咩啊？除咗呢啲自然嘅嘢之外，當然啦，我自己歸類為自然啦，你可以唔歸類都冇所謂嘅。我哋就會假如馬者嗱，假就係假借啦，係咪？假借嗰啲如馬，我唔識畫馬車啦，你當係隻馬就咁樣四隻腳一個頭咁樣先啦，我當係啦。嗱，假如馬者同埋咧假咩啊？假周接者。好嗱，兩者咯喎，假如馬者非利足也，其實利足咧係解咩啊？行得快或者跑得快嘅意思。其實我哋唔會跑得快嘅，或者就係呢個我哋都唔會咧去能水啊，即係我哋都唔會咧善於游水，善於泳啦，我當係 OK。咁但係可以點樣啊？呢個可以至千里。呢個可以點樣啊？呢個可以咧絕江河啦！絕江河點解啊？哦，環島咯。唔好意思啊，聊啲啊。好嗱，咁啊繼續咯，就係呢堆嘢全部論證緊啲咩啊？君性非異也，或者生非異也啦。因為呢個生字咧，其實係通呢個性字。OK，生非異也。大家天性冇唔同嘅，大家本質上都係一樣，只不過係有啲人善解於物。係啦，有啲人咧善於借助外物去學習，或者就係借助學習嚟提升自己嘅。呢個就係佢呢一段講嘅重點。嗱，好啦，咁我當啦，我哋個第三段唔太熟嘞喎，咁我當你嘅記憶咧就係得咁樣啦。哦，我咧
就係要積土成山，哦，咁啊一堆土啦，哦呢座山嚟㗎啦，咁啊風雨輕然啦，啊好多風啊，有好多落雨啊咁樣啦，好呢個第一嚿嘢，咁啊積水成淵喎，咁啊我當啦，哇好多個水，好多滴水，好多滴水，好多滴水啊，唔識寫個字添，寫錯字添啊低啦，係啦，哦變咗一個深淵啦，搞龍生煙喎，咁啊即使咧有條龍咁樣都好啦，唔識畫條龍啦，都可以生到出嚟啦，咁啊之類嗰啲啦，OK。好，就再嚟咯喎，積善成德。呢嚿嘢善成德呢個 concept 咧，可能大家會冇咁熟嘅。嗱，我當你呢度唔識先啦，突然間醒唔起咯喎，呢度點算呢？可以留空咗佢先，轉頭我哋再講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好，嗱，呢度搞唔掂啦，咁啊再嚟咯喎，故不積葦步，無以至千里；不積小流，無以成江海啦。呢堆嘢，唔記得係咩啦？咁但係一字記之曰啦，呢度講緊咩嘅重要啊？累積。積嘅重要性。好，咁啊再嚟咯喎，期一躍不能十步，駑馬十駕功在不捨啦。簡單嚟講，就係以馬嘅優劣。嗱，咁啊，即係嗱，你諗下，正如唔知大家有冇睇可能一啲咩跑馬嗰啲啦，咩美麗勇士啊，定唔知咩金槍60啦，即使佢幾咁勁嘅一隻馬都好，優嘅馬係不能夠一跳就十步或者就係一跳好遠啦。咁但係劣嘅馬點解佢可以可能咧得二十架即係成功啊？或者就係行到好遠嘅距離啊？咪就係因為佢不捨咯，係咪？咁而不捨就開始講到話，仲有啲咩不捨啊？雕刻啊！係啦，嗱，你雕刻嘅時候，如果你半途而廢，朽木不折，即係腐爛嘅木，你都整唔到，你都整唔斷，因為你都冇掂佢落，自然整唔爛啦，係咪？咁啊，鍥而不捨就係雕刻嘅時候唔放棄，即使幾堅硬嘅金石，你都可以刻到啲嘢喺上邊。呢個就係論證緊咩嘅重要性啊！學習嘅時候啊，我哋應該要不捨。好，咁啊，再到最尾咯，最尾一個部分，畫畫啦，蚯蚓唔識畫啦，畫咗個月亮出嚟，同埋蟹啦，蟹嘅我識畫1、2、3、4、5、6，蟹係啊，六季而意奧啦，係咪？喂，畫咗佢似卡哇嗰隻唔知古本出嚟，好嗱，呢隻蟹，OK，六季而意奧，嗱，蚯蚓係冇一堆天資嘅。係啦，嗱，既無筋骨之強，亦無爪牙之利啦，係咪？哦，sorry，調轉咗啊！嗱，咁但係佢可以成功，你當生存啊，或者就係佢可以咩上食埃土下飲黃泉，就係因為佢用心一也。呢堆嘢就係講緊心一嘅重要性。哦，咁而呢度，唔記得咗喎，咁點算咧？好，嗱，基本上其實我哋已經 present 咗成個故事出嚟啦，係咪？係啊，呢個就係我希望你哋，如果你想，可能。完整地揾得熟咧，都可以試下咁做嘅就係第一步做咗呢樣嘢先。第二步，第二樣嘢你可以諗嘅方式就係，我漏咗啲咩？哦，我漏咗呢個蟹呢度喎，六季而意奧有啲咩特點啊？佢係咩飛蛇線之月無可寄託者？OK，好啦，我而家揾翻份屋史出嚟，我漏咗呢啲嘢。係啦，而其實你咁樣做有啲咩好處咧？哦，我漏咗呢啲嘢，我加翻；我漏咗呢啲嘢，我加翻。呢樣嘢個好處就係，起碼你之後要溫嘅時候，你要知道嘅就係，其實我平時你諗下，我第一秒我連溫都未溫，我已經噏得出上邊呢堆嘢。咁其實呢堆嘢咪唔使再溫咯，唔使再嘥時間，或者應該咁講，唔使嘥咁多時間落去再溫。好啦，當你重溫完啲 concept 啦，你補翻啲你 first note 嘅入邊嘅一啲重點之後。好，呢個時候你就可以休息啦，去打2個鐘頭機，去瞓陣食個飯，然之後嗱過幾個鐘頭之後咧，呢個好緊要嘅 concept 就係點樣令到你知道自己係唔係溫得有效或者溫得熟咧？你用自己嘅方法將頭先我哋成堆嘢，我當啦勸學啦，寫得好溜嚇，我將成個勸學用啱先嘅方式，睇下可唔可以完整表達到出嚟。當你可以做到嘅時候咧，恭喜你，基本嘅內容咧，你冇乜大問題啦。再嚟就係一啲細節，可能一啲例如咩論證手法啊，一啲詞解、字解、句譯方面嘅嘢。咁樣我覺得對於某啲同學嚟講，或者起碼對於我過去嚟講咧，應該係個幾好嘅溫書方法，或者係比起你齋抄、諗、寫、睇，會比較有效率。係啦。咁就希望咧，今日呢個方式會對於大家嚟講有啲幫助，係啦，咁啊多謝大家。